新加坡啊！好 high，睇下先。車都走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啱啱落機冇咯，我哋就仲係機場。係啦，然之後我哋咧係唔使攞行李嘅喎，因為我哋啲行李咧喺晒度。哎呀，你啲行李啊喂，你去邊啊？喺邊啊？我哋去邊度㗎？嗱，我哋而家咧其實係冇嘢做嘅。我哋而家咧只要其實等先，好難控制拎住咩咧？而家要我哋要落去出境咯，大佬。入境啊！要入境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去玩石滑梯，一個好高嘅石滑梯，唔知有幾快。跟住我哋係唔着鞋玩嘅。喂，你點啊？點啊？好啦，我哋一陣再講。拜拜。咧我就 cut 咗，而家再錄。哇，佢好似就嚟咯喎！呢條係新加坡機場嘅超長石滑梯。呢個咧就係入口啦。我哋咧買咗張收據，其實唔係買嘅，買咗張電話卡有收據咧，唔知超過幾多錢咧就可以玩噶啦。好啦，應該到去啦。到去啦！要快啲啊！你都上去噶啦。佢邊？我見到啦，我好似幾快喎。唔得，唔夠快。睇你嗰陣要滲啲麵粉啦。好啦，睇唔到佢噶啦，係。好啦，有個傻仔喺度好興奮咁樣咧，就諗住咧自己可以上滑梯啦。跟住有條草裙舞喎，唉，我借鬼咁做乜嗱？呢啲咪弱智咯。好啦，佢即將要挑戰佢等咗好多日嘅上滑梯，上滑梯，好大個上滑梯。見唔見到佢焦急嘅心情啊？佢已經等咗好耐啦，佢等咗好多日啦，終於都有得玩啦。誒，原來可以玩2次嘅喎。好，呢條友一陣一定會用新嘅嘗試方法落去咯。大咪仔勁大聲，到去啦！好緊張啦，好玩啊！Go 出發！我睇唔到你啊！我電話都飛甩埋添。出發啦！黑人仔。Hello，我哋嚟到檳城啦。呢度就係檳城啦，好熱。嗱，而家嘅氣温咧，保守估計咧應該都有33度。係啦，然之後香港咧係有13度，應該冇咁啊，我諗11度咗。凍死你！但係我而家完全 feel 唔到香港係熱咯，梗係啦，香港係凍。我想講好熱咯，好熱咯！我哋一落嚟就已經嗰個熱氣已經逼人。除衫 OK。咁我哋而家等巴士，睇下呢度有啲似大陸㗎，有啲似大陸嘅，即係你知唔知？即係連嗰陣熱氣咧，都係啲似大陸嗰陣係啦，翳焗嗰種。咁其實我哋唔知架巴士到唔到嘅喎，我哋淨係見到呢張紙嘅咋。係啊。跟住咧，頭先咧，雖然我哋咧係咁搭飛機，但係我哋好曬冇瞓，但係我哋頭先係咁瞓翻。我想講到呢邊好曬咯，好唔好？哇！睇翻個樣，有冇搽到？琴晚我覺得咧會黑咯，好唔好？你睇我呢邊曬到，OK。好咧，我哋踩加油！好咧，就咁啦。我又嚟到我哋今日飲食1分鐘嘅時間啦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去咗呢度叫係紅源。我哋而家食緊嘅係紅芝。係啦，呢個咧同台灣嘅好唔同㗎，因為台灣好似係鹹咁，但係呢個唔係㗎。呢個咧係多啲蛋，多啲蠔，同埋係結啲嘅。係啊，結啲嘅。睇睇下，係真係好味嘅呢個。但係啲蠔咧已經幫我哋食晒啦，係啦。知味人。
跟住變早晨啊，今日係20號，係2月20號。然後我哋係遲咗1個鐘頭嘅情況之下出咗門口之後搭船，但我哋冇見到乜乜之類。但係未食早餐嘛啫。我哋本身係諗住做1個鐘頭，化妝係同未化妝。咁一陣咧喺3個鐘嘅船程上面就化妝嘅。然之後食埋個飯，如果佢有得食嘅話，而家好多人排隊，我哋睇下現場嘅情況先。係我係嗰啲。唔知要等到幾時咧？係，而家戰場咧非常混亂㗎，你睇我哋下邊嘅一袋二個係超重咁樣行咗個諗行咗20個鐘喎。呢個距離嚟計，我哋起碼行20分鐘㗎。咁咧，而呢度嘅環境咧，入邊咧好熱，係呢度好熱，好熱。我哋後邊好多人㗎，老大媽。我哋咧而家嚟到蘭卡威，冇錯，陽光與海灘，我哋包辦。係啦，好熱，陽光，見到吧？好熱，好想飲嘢嚟清。我哋咧頭先飲咗少少嘅咩？嗰啲叫咩？竹蔗水。然後而家咧就繼續向我哋嘅沙灘邁進。頭先去咗一個嘅。我哋咧頭先去嗰個沙灘咧係人哋個酒店嘅喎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衝咗入去啦，跟住咧我哋就俾個食 Q 療喎。係啦，係咪好開心咧？我哋而家其實要行快啲餐，但係太攰啦，好攰美呢啦。但我哋終於都唔使拎行李啦。好啦，耶！我哋頭先玩完潛水，係潛水啊，係浮潛啊，超開心㗎啦！頭先咧見到好多魚啦，見到好多魚嗰啲屎啦，跟住咧有啊，一粒粒嗰啲微生物係咁湧過嚟咯。跟住之後又見到好多珊瑚啊，海豚，見到佢哋好靚㗎，係咪？我哋睇魚好核突㗎，係仲有海鰻同埋類似石斑咁嘅魚係好大條，好核突，好核突。但係呢次身體驗係正嘅，我哋係誤打誤撞咁無啦啦玩咗呢個嘅，係啦，係都係貴啲嘅，同埋呢度勁靚。在於印度人嘅世外桃源，係啦，就喺我哋而家呢度，我哋成功嘅。